呢度咧有一道餸，一定要到每年日秋先有得食嘅，平時咧夏天你食唔到嘅。睇啲係咩咁鳩事？聽聞呢家嘢又開咗成30幾年咯喎。呢啲我哋做啲魚啦，就係用咗鯪魚嚟做嘅。鯪魚係鯪魚，係一定用鯪魚係嘛？係鯪魚比較鮮嘅。呢啲係700兩一條到嘅。700兩嘅。聽講呢個係一個要好多功夫嘅菜，呢邊做緊㗎啦。全部魚皮，魚皮鯪魚皮，呢個係無骨魚腩。魚腩，係呢啲又仰望天空。係仰望天空嘅魚腩。哦，夠晒新聞啊！夠晒三文啦，可以整出幾多味餸啊？呢個鯪魚啊，可以做10幾道菜。聽聞好似開咗好耐啦嗰間嘢。有幾十年好似好㗎啦，嗰度。點解叫阿女咧？我阿女啊，係我老豆。我老豆個乳名叫阿女。哦，原來係乳名嚟嘅。女叔。我哋女叔上場啦。哦。話咪好後生嘅時候都開始整啦？係啊。我10幾歲有劏魚㗎啦。10幾歲，兩邊嘅魚肉起出嚟，索乾啲水，準備刮魚青。呢個重嘅要力，我發現。係。剩呢個底嗰啲咧，又骨啊，又筋啊嗰啲啦。哦。呢啲好靚嘅，啲好滑好幼㗎啦。冇錯。即係半邊魚就淨係出咁多魚膠㗎啫喎。係啊，要層青啫，所以啊，一斤魚。即係2兩半魚蛋到啦，要打翻佢起膠啊！係灼一灼佢啲膠已經低咗落去啦，有唔到時間啦，全部公仔做唔到出嚟㗎。喺日肉蛋，有花生、葱，有陳皮，臘腸臘肉、冬菇，咁樣魚就叫肉丸。依家佢做咧就係煎釀鯪魚，即係起皮。起皮。唔熟嗰啲夾布咧，起爛嗰皮㗎。嗰日大力一啲整菜啊，整穿咗就唔靚仔啦。唔係咁容易起嘅，真係骨同肉分開嚟。呢度冇晒骨啦。就剩爭陳皮啦。嗱，依家將啲生粉落去，佢係咪將啲餡又釀翻落去啊？係啊，用個魚肉嗰啲撈好㗎啦。啱啱同佢去咗肉，去咗骨，而家又同佢生翻啲肉出嚟。係，又冚翻一條人魚咁形狀。真係犀利，又將佢包實佢。千變萬化啊！好嘢，好嘢。呢個對我個鑊嚟煎啦。呢個係做魚腐啦。係，燒好嘅滾油，呢個要加埋啲蛋落去嘅係嘛？有啲似炸煎堆一樣啊！魚腐好啦，就沙魚腐。香煎鹹鯪魚。一夜情。呢啲鹹鯪魚啊。鯪魚肚。鯪魚腩咯。我哋講嘅魚包係咪呢隻啊？嗰隻，個皮用魚肉嚟做㗎。就用純魚肉咁岩成呢個好薄嘅皮。而家切絲啦。鏟起就可以一陣將佢淥起身嚟咯。啲啱岩出嚟啲魚皮咧，除咗做個魚絲麵，仲可以做埋個魚包。紙咁薄，呢啲叫做皮薄餡靚。一日啊，最多處理幾多條魚？後生嗰時成百斤魚啊，1個鐘頭啊！1個鐘頭成100斤魚啊！我拉做酒席，拉做咗隻做魚蛋㗎。深塘人啊，真係將一條鯪魚玩出花嚟啦！我哋啱啱睇到一條鯪魚整出咗起碼10幾個菜，而且全部都功夫菜。我而家好期待，到底食起身嚟係咩味道咧？開工，一台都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不得了啊！清水打邊爐，魚腩浸1分鐘，魚皮2秒。好。魚做嗰啲嘢咧都係浮頭都 OK 嘅。浮起就 OK 啦。呢隻佢喺度炸嘅時候，我哋已經覺得好吸引我啦。就沙魚腐，呢個係酥炸嘅魚肚、酥炸魚肚、魚包、魚蛋，浮起就得噶啦。新唔新鮮？你睇隻魚眼就知啦。我覺得最精彩應該係呢個魚包，魚麵一浸就得噶啦嘛。可以，其實本身食咗啦而家。平時食呢隻咧，就成日攞啲豉汁蒸翻佢，今日係打邊爐。即係浮起身，啱啲油飆咗出嚟，如果你再大火滾佢咧，會即係飆晒啲腸會散㗎。係咪好香？有啲食豬腦嘅感覺。咁香咁香。食呢個鯪魚宴咧，你千祈要對每一個食材嘅時間你要控制好，每樣嘢淥幾耐，呢個時候你先食到佢最好嘅味道。我發現咗2隻菜未上，一個咧係嗰隻香煎嘅一夜情，仲有一個
釀鯪魚，我覺得一定要湊埋多幾個知己一齊嚟，因為咧佢一共有10幾味嘅呢個鯪魚菜，平均我睇到係20零30蚊一份嘅。咁中意食魚嘅朋友，到呢個秋天打邊爐嘅季節啊，呢隻鯪魚做出嚟嘅一枱菜